跑長跑要練腰，核心肌群係咩料啊？想馬拉松跑得好，原來真係要學似佢咁。我要健康，我要消脂。事關專家話，腰同盤骨夠實淨，就有助維持身體重心，冇咁易失平衡同嘥力噶啦。咁好多人以為喪做 sit up 練好腹肌就夠，梗係唔係啦。包括我哋下腰，包括我哋腰側，咁呢啲核心肌群咧，對於我哋長跑嚟講咧，都非常之重要噶。咁下腰要點練呢？咁樣烏喺度，右手拎起啞鈴，左腳就伸直，換邊再做，每做15下就休息1分鐘，一共做3次。下一個動作我要介紹俾大家咧，就係叫做啞鈴側腰。首先咧，我哋揸住一對啞鈴，然之後咧雙腳同我哋膊頭差唔多闊。咁我哋做嘅時候咧，我哋就首先會側向一邊，吸氣，上嚟就呼氣，左右各做15下，然後又係唞1分鐘，做夠3 set，咁就可以練到腰側肌肉，加強到呢條天然腰帶噶啦。唔想做 sit up 咩？咁樣輪流左手掂右腳，右手掂左腳，記住 pat pat 同下腰要黐住個地，頭就唔掂地，又係做3 set，一樣練到腹肌噶，咁仲好似冇咁易頭暈添。嗱，就快又到揸馬，想跑好成績，快啲跟住練啦！